過無論點啦，你可以一個時間係為你本人興趣嘅，係咪？你以為你可以運用一個時間，你可以食嘅一樣嘢你中意食嘅，去食咗去買嗰樣嘢食，好似尋日我咁咯，有飯食，我一起身，我就我一上，我逼翻到嚟，我睇到有麵包，哎呀，我食沙甸魚麵包，你知我做咩？當時揸車出去買3盤嘅沙甸魚翻嚟，切麵包嚟食，食麵包唔可以食飯。忽然間我想到可以食起我興趣，食咗去。之前你要有一個時間啊，俾你本身去運用嗰個時間，你中意做你中意做嘅嘢，去做咗去。不過唔好做唔三唔四啦，係啦，有啲人講我中意做啊唔三唔四嘅啦，咪去做啦，嗰陣時咧就後悔噶啦，做一個樣嘢你歡迎去做嘅，係咪？你中意打麻雀嘅，你打麻雀咯，我打下打咪打到冇卡打咗我，個卡講喂我唔可以打咗，咁我要揾卡嚟打麻雀，我中意打都冇得打，所以有時我做嘅嘢，有時你想去做都做唔到，唔係講你冇運用你時間。